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豬脷豬骨合掌瓜湯。我呢度豬脷同埋豬骨總共1公斤，我買咗2.5英鎊。另外有2個合掌瓜700克，一小塊薑呢，你唔落薑呢，亦都可以落一塊陳皮嘅。呢個湯呢，可以清熱去濕，好啱夏天飲嘅。豬骨出一出水，呢個豬脷呢唔使擺落去先嘅。如果佢出水太耐呢，呢個白膜好難去除嘅。啲水開始滾嘅時候，我哋擺條豬脷落去，出水1分鐘，唔好太耐啊，1分鐘就夠噶啦。用刀刮走豬脷上面嘅白膜。合掌瓜煲湯咧，可以去皮，唔去皮都可以嘅。個皮咧好多膳食纖維，都好有益。我今次咧就唔去皮噶啦。呢個合掌瓜咧都好嫩，去咗個核佢啦。呢個湯咧幾多人飲咧，你就放幾多水，落1嚿薑，落我哋合掌瓜啦，落埋呢個豬骨，豬脷，滾咗之後咧轉小火煲1個鐘。咁如果你想飲老火湯咧，你可以煲夠佢個半鐘或者2個鐘嘅。但係有痛風嘅人士咧，就應該少啲飲老火湯。落返適量嘅鹽調味，呢個湯呢仲有一碟豬脷做餸添。